點解我哋個自修復輪胎咁撚多人中意，同埋咁多好評呢？因為真正做咗出嚟有效果，啲人先至好評㗎嘛。如果冇效果，我狗嘢俾人屌到反呢。今日呢第4架車過嚟做我哋呢個真正嘅自修復輪胎，唔係話我狗嘢吹水喎，真正做出嚟 OK， 大家先相信我嘅啫。今日呢呢個馬牌呢就新胎嚟嘅，佢原裝呢就冇呢個納米塗層啦，同埋冇呢個靜音棉啦。喺我哋已經做咗納米塗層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幫佢做一陣真正嘅靜音棉，裝咗起身嚟呢，靜音咗3%到40%啦。同埋呢就裝咗我哋呢個納米塗層，開起身嚟呢，成架車穩咗。靜音咗，喺我哋呢度逢係做過納米塗層嘅，同埋呢個靜音棉嘅。新胎嘅話呢，我哋保質3年6萬公里。如果舊胎嘅話呢，都會幫你保1年嘅喎，記住喎。如果做咗我哋呢個產品正面吉到釘漏氣嘅，你過嚟揾我俾條新胎你。你架車做咗未啊？如果未做嘅話，盡快預約我哋。